好似我又要去洗手間。上一節講到 Brandon 捱肚餓返工，做咗2個幾鐘就覺得唔舒服。我去七仔買啲藥油先。有機會係可能唔適應突然之間咁大嘅勞動，咁我諗係我即係偏頭痛嘅發作，加上可能琴日休息得唔夠。Brandon 本來只係諗住唞半個鐘，最後決定提早收工。好多我諗病都唔敢出聲，病都要頂硬上，好驚冇咗份工。咁我都覺得係有啲可惜嘅，係啊，我都好想即係可以做埋佢咯。我自己本身都唔係一個中意中途放棄嘅人。應該係嗰頭附近啦，答諗先。休息咗一晚 ，Brandon 精神好咗好多。佢今日會返另一份只需要低學歷嘅工。好，你哋俾心機啊！再見。OK， 再見。Andy 再見，拜拜。9點鐘可以送信，好似阿坤咁樣啦。我都聽佢講過，佢曾經返過幾份工，一個禮拜咧就全個禮拜都係夜更，然之後第二個禮拜就全個禮拜都係早更，跟住又變返夜更。咁啊，其實搞到佢個休息時間啊，所有嘢都亂晒。俾件 T 恤同埋個褲你換咗先。我同事阿兆基。係 ，hello。我同事帶你做啦。嗱，千祈唔好派唔到喎，如果派唔到收唔到錢㗎喎。OK。又可以擦啦。好。揸緊時間啊！揸緊時間。OK， 知道。冇事，sorry。小心啲，唔好撞人。係啊，好多人㗎。24樓，我哋喺呢個時候咧，就攞第一份出嚟，即係趁呢啲時間。今日仲會跟翻人。你仲有幾多間要送啊？仲有好多間㗎。18樓。做速遞員咧，辛苦之處就係拎住一大袋嘅信件，好重啊，都有成10 kg， 行去好多唔同嘅地方。送到後來，我都已經其實都唔係好知自己做緊啲咩嘅，即係知道要送信，知道要趕時間咁樣，其實真係好辛苦咯。小心列車與台間之空隙。都攰啊，頸啊、膊頭啊，呢份工係㗎。腳都好攰啊。其實都真係好佩服佢哋，每日都可以咁樣去送信咯。返到公司 ，Brandon 得返10幾分鐘食飯，因為2點鐘又要再出發送件。得你擺低晒喺度，你同阿 Brandon 就去食飯先。真係好肚餓。唔好食咁多，唔得咗啦。冇食啦。好唔該佢。我已經做定熱身嘅已經。咁啊，手揸呢份。得。阿兆基，你做咗幾耐啊？你？我做咗幾年，3年。3年啊？開頭係冇辛苦啊？都好辛苦㗎。咁你點解會做呢份工嘅？其實我係為咗興，即係第二個興趣我係足球嘅。兆基咧，佢話佢之前已經做過即係廚房啊咁樣，但係佢認為呢份工咧，即係雖然平日都辛苦，咁啊個工作時間係9點鐘至到6點半。禮拜6日佢都可以放假咁樣，咁就可以去做佢中意做嘅嘢咯，就係做呢個球證。咁我哋行程就完成啦，行翻嗰邊。睇下兆基做呢個球證嘅，咁啊佢都好犀利，做咗全日嘢，已經行得仲快過我喺前面，咁啊做咗成9個鐘頭嘢，10個鐘頭，而家仲可以有氣力嚟做呢個球證，咁啊睇出佢真係對做球證係好有熱衷咯，都可以話係一條出路嚟嘅，但係即係現階段其實都係好困難。而家你問親所有父母，佢都話我想我仔女做律師啊，做銀行啊咁樣，咁但係其實唔應該成個社會都淨係做呢2樣嘢咯。喂，點解你話你咁辛苦，你都仲可以
做埋咗噶啦。仲可以走去做球證嘅，咁你而家攰唔攰啊？你做完全日嘢，仲要走去跑嚟跑去，少少啦啲興趣。點解你唔做呢個專業球證咧？香港好難嘅，因為香港冇人資助咯，將來嘅生活會冇保障咯。我感覺上好似政府係傾向商家嗰邊，就係好少去體育嗰邊。其實香港唔係冇出色嘅足球員喎，不過好多嘢都配合唔到，譬如呢啲設施搞佢都搞唔到。OK， 翻嚟，一個字咧，一個字咧。Brandon 今日會同兆基分頭派件，佢自己一個搞唔搞得掂呢？ Go go go！ 話晒都要自己嚟啊！今日又唔係好熟啲啊，盡力而為啊！麻煩你吸翻個人咯，唔該。唔該，怡東酒店喺邊度㗎？喺嗰邊。好，唔該。啊，我記錯咗方向。哦，呢個世貿嚟嘅喎。哎呀，我行錯咗添。進度慢啊，係。不過而家時間緊迫少少。往日我可能係以一個去玩啊、去食飯啊嘅心情去銅鑼灣啊，但呢幾日我係一個 nobody。其實我都有啲感覺到呢個人現實嘅一面咯，我都唔想咁樣講嘅，但係我知道如果平時嘅我用我嘅身份，可能啲人會對我客氣啲。好啊，不如你 call 翻。好啊，好啊，唔該。今日就送信，冇乜人認得我，咁我其實好多都態度都未必咁好啦。我睇緊係我係咩人？我係你等一等。好，唔該。即係望下你，又覺得呢嘥緊我時間咁樣，嗱聲吸啲人走啦咁樣，唔需要有基本嘅態度咯。係好慘啊，係啊。Jim， 唔好意思啊，遲咗少少翻嚟，講多次嘅時間。今日你最遲翻，係啊。就好似一個軍隊咁樣嘅，你入到去你見到每個人好似好忙咁樣去做緊某啲嘢，分秒必爭咁樣出去。你作為一個步兵，你會唔會覺得你會好有出路咧？好有晉升嘅機會咧？講真，如果講緊係話打仗嘅話，死得最多一定係步兵㗎。咁有幾可真係會有好多真係會升到上去咁樣，好難講。可能真係關乎一個社會結構嘅問題啦。60、70年代、80年代咁樣，啲經濟係起飛得好快，好多公司都要 expand 啊，請多啲人啊，啲人升職亦都升得快啲。但係其實主要都係偏某幾個行業，咁啊變咗其實有一大班人咧係 benefit 唔到 from 呢個經濟起飛。去緊一個板間房嗰度去探訪一個後生仔啦。你好。阿熊仔，我係 Brandon。就環境好窄，全部都係板間房。如果係有錢嘅，都唔使住呢啲咁嘅地方，亦都。你而家做緊啲咩，熊仔？而家做嗰啲裝修嗰啲，即係工作真係太唔穩定。一個月好啲嘅，可能會有20日公開。如果少啲，真係一個月10日。老豆老母年紀大咗，你唔可以依靠佢，唔使會擔心嘅。趁而家年輕後生。都係俾啲心機，辛苦唔怕，最緊要辛苦得有價值。嗰陣你窮咩？係咪先？唔可以同人哋比較噶嘛，唯有靠自己嘅能力改善以後嘅生活。你嘅感覺就會覺得，究竟我幾時先至可以脫離到呢個困境咧？如果我哋啲80後，即係生活都有問題嘅，即係將來個社會仲要靠我哋噶嘛。咁如果我哋都冇發展嘅話，即係將來個社會會變成點樣樣咧？會依依不捨。OK。Thank you。咁啊，唉。OK。好高興認識你。Take care。好。Thank you。拜拜。Hello Winston。我覺得冇一個社會係可以完全呢個資源分配均勻。
距離永遠都會有嘅，但係我覺得起碼最低限度都一定要將嗰個距離縮到最短咯，唔會出現到即係貧同富之間會有咁多仇視咯。